中意佢就係應該可能係一種回憶咯，因為其實呢件事係好耐㗎啦嘛，即係由以前菲林年代嘅 GR 到依家，我都唔記得咗出咗幾多代。望住佢個外形，你會諗到好多以前嘅嘢咯，都係一種好有代表性嘅嘢嚟嘅。我印象中我第一部買嘅數碼傻仔機就係其實係 GR Digital， 係菲林機過渡到數碼機嘅一個代表咗一個年代嘅終結同埋一個年代嘅開始咯。係啊，日常生活 snapshot 咯，一部 snapshot 相機一定要細到可以擺喺後面。咁呢部 OK， 其實我覺得最吸引嘅係呢部相機嗰個感光係大咗㗎嘛，即係自上一代以嚟係大咗㗎嘛。咁但係佢比起 GR Digital 系列咧，又唔係大咗好多。咁算係第一部我可以擺喺我褲袋入邊嘅一個 APS-C 第二嘅相機。影嘢食。其實都聽咗好多 friend 有用，不過啱啱試玩完之後，其實佢影出嚟個效果都幾好。佢個鏡頭就算佢展開咗都唔係話好闊，我會揀佢去旅行咯。因為我哋工作需要咧，平時出去影相咧最緊要快啦，一開機就可以影啦。咁我哋都會影下，突然之間有啲咩 inspiration 我哋就會即刻影，咁就好方便咯。如果有快嘅話。都係型啦，黑色啊嘛，最緊要黑色，我都全身黑色啦。其實我只要一開呢個 GR Mode 呢個 app 咧，咁其實佢就可以同個相機嗰個熒幕就 connect 咗啦。對於我嚟講啦，咁其實我覺得佢呢個 WiFi 即係可以用電話嚟控制相機嘅所有功能，即係譬如嗰個模式啊，佢對焦啊都可以用個手機嚟遙控嘅。咁其實呢個 GR2佢嗰個新增咗個 WiFi 啦，咁其實我覺得 WiFi 對我嚟講係好有用嘅，即係相機有 WiFi。你而家佢呢個仲新增咗一個叫做 GR Remote 嘅一個專用 App 啦。咁其實你用 iPhone 或者用 Android 嘅電話都好，你唔需要裝呢個 App 嘅，你直頭就係喺Safari Browse 呢條 link， 咁就直接揀翻佢啲 App 咧，咁就可以入到去一個control 嘅界面嘅啦。